咁啊，上一集喺片尾我咪講過，我唔係好中意一個總統叫做朗奴列根嘅。咁啊，有網友就留言啦，佢話錯，今日美國咁多窮人呢，係因為以前嘅政府搞啲乜嘢嘅全球化啦，將嗰個工作咧判俾中國，得益者咧又係有啲大商家、有錢佬，將國內嘅貧富差距越拉越遠。你最討厭列根啊嘛，我啊自己係最討厭麥克林頓噶啦。阿 Newsom 咧淨係衰人嚟嘅，冇一個政策係真係造福加州人。多謝民主黨啦，真係好多謝民主黨啦，好多謝我哋嘅州長紐森咧，令到我哋加州咧成為咗全世界第4大經濟體啊！而呢位嘅網友去指嘅全球化咧，當然就係講經濟上面噶啦。咁而要達到全球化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一定要做係乜嘢啊？咁當然就係國家同國家之間好自由嘅貿易啦。咁我打個比喻啊，譬如 A 國家咧就好叻生啲蘋果嘅，B 國家咧就好叻生啲香蕉嘅。咁啊，既然你咁叻，就係等你供應晒全球嘅蘋果啦，全球嘅香蕉啦，咁就令到大家嘅利益最大化啦。咁而對於美國將一啲生產工序攞咗去低成本嘅國家啦，最大嘅利益者當然就係中國啦，係咪？咁但係喺某個程度上，其實對於美國整體嚟講，其實係有利嘅。因為我哋可以能夠有更多嘅資源去做一啲高科技嘅嘢啦。咁而其中一個總統係好支持自由貿易嘅人係邊個啊？當然就係朗奴列根啦。High tariffs inevitably lead to retaliation by foreign countries and the triggering of fierce trade wars. Then the worst happens. Markets shrink and collapse, businesses and industries shut down, and millions of people lose their jobs. 而總統列根雖然唔係世界貿易組織嘅創建者，但係佢啟動咗當時嘅烏拉圭回合，令到全世界貿易嘅環境更加自由。所以喺某個程度上，你甚至可以講，其實佢係全球化嘅始祖嚟嘅。而其實點解我上一集會講，其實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列根呢？就並唔係話佢對全球化個嘅取態啊。畢竟其實當時嗰個年代咧，根本冇人係反對全球化嘅。我所真正覺得列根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所倡導嘅滴流經濟學啊，令到有錢人更加係富有啦，然後希望啲大企業咧使完咁多錢啦，賺咗咁多錢之後咧，就會有翻啲良心啦，令到啲錢咧滴翻落去低下階層，令到成個社會各個階層去獲益。但係呢一件事咧，當然大家都知道啦，其實係冇發生過噶啦。咁呢個亦都係點解美國中產係越嚟越縮咧？其實就係同列根當時嘅政策有關嘅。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嘅網友咧，佢同我講嘅嘢係一樣噶吓，只不過咧佢係唔知道列根做咗呢啲嘢啫。OK。好鼓勵大家咧去到我哋洛杉磯附近喺西米谷嗰度咧，就一個叫朗奴列根嘅博物館，即係我係有俾年費 OK，即係我係可以帶4個朋友入去睇啦。即係咁，如果大家係湊夠4個人咧，咁你都係揸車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喺下邊電郵咧去聯絡我嘅。